葡萄酒如果儲存不當呢，其實同買支醋係冇乜分別嘅。如果葡萄酒 serve 得唔好，個溫度差嘅話呢，其實一支9000蚊嘅葡萄酒呢係會變成2000蚊嘅味道嘅。所以呢，我哋即使買咗支好嘅葡萄酒翻嚟之後呢，我哋都要知道點樣去 serve 佢，或者點樣儲存佢呢，先可以做到佢個 full potential 嘅。儲存葡萄酒呢就有3個原則。第一個呢，就要喺涼爽嘅環境嘅，即係唔可以極之凍啦、極之熱啦，或者溫差係非常之大，咁樣都會影響個葡萄酒嘅味道嘅。第二個就係避免陽光嘅照射啦，即係你睇呢啲咁嘅酒櫃透明玻璃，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好嘅酒櫃呢，其實係有 UV 防護嘅。如果佢啲玻璃係 UV 防護嘅話呢，咁先可以係透明嘅。我之前直情係買過一個酒櫃呢，係黑色嘅，完全係透唔到光。咁嗰啲呢，陳年葡萄酒就係最好噶啦。第3個呢，就係平放處理啦，特別如果係軟木塞嘅話呢，我哋香港澳門嘅天氣特別冬天嘅時候呢，係會特別乾。如果打凍處理，天氣又乾嘅話呢，再加上個雪櫃係風冷呢，係好容易令到個濕度低，濕度低個木塞一變細嘅話呢，咁其實空氣就好容易流落去，流落去嘅時候呢，個葡萄酒就會陳年就會氧化，咁就唔得掂噶啦。OK， 各位仲係有排都唔使 do， 因為根據香港一位大官講，佢話佢覺得喺佢有生之年呢，香港嘅失業率都唔會點樣下降。其實如果係擰蓋嘅葡萄酒咧，呢啲問題咧就好少嚟，因為擰蓋係唔會縮細啦，而且佢可以 keep 到好有少少嘅氧氣入到去嘅，所以大家就唔會話擰蓋嘅葡萄酒就係差，只係一個唔同嘅方式，同埋一個比較新穎嘅方式，唔係好似傳統咁樣用木塞，所以就會令我哋感覺上係有少少唔係咁好嘅啫。但係如果你睇翻數據嘅話，好似澳洲啊、紐西蘭嗰啲咧，超過80%佢哋係用擰蓋嘅，因為佢哋以前呢有一段時間就用開木塞，咁就令到啲葡萄酒咧係非常之唔掂，有陣臭味，嗰啲咧就係 wine fausser。香港咧其實咧係有一啲認證去俾呢啲葡萄酒倉啊，叫 HKQAA。如果你見到一啲酒商咧，佢個葡萄酒係全係 HKQAA 咧，其實咧係有一個街拉俾佢哋。自從08年嘅時候咧，香港開放咗呢個關稅嘅時候零關稅去俾呢個葡萄酒嘅時候，佢哋第一個做嘅嘢就係去 manage 個儲存啊。因為香港澳門咧算係一個熱啲嘅地方，如果儲存狀態唔啱嘅話，呢啲葡萄酒係唔掂。喺呢度咧，我就 download 咗少少俾大家睇下。你會望到嗱，佢分2個 category， 一個係 fine wine 高級嘅葡萄酒，一個係 commercial wine。commercial wine 咧就係稍微平少少嘅。你望到 fine wine 咧，如果係 HKQAA 嘅話就11至17度嘅 commercial wine 咧就11至到22度。即使幾十蚊嘅葡萄酒，佢都係 HKQAA 都唔會超過22度。所以如果你喺街邊上面買一啲葡萄酒超過呢個溫度嘅話咧，咁其實對葡萄酒嘅狀況就唔太好啦。你會望到 fine wine 咧，其實連濕度55至80度都會有要求，可唔可以俾陽光照射？呢啲全部都有要求，所有 requirement meet 晒咧，先可以攞到呢個 HKQAA 嘅認證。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大家去買呢啲葡萄酒嘅時候，佢哋係有 HKQAA 嘅話咧，係可以有信心啲嘅。咁其實另外引申咗一樣嘢就係，有啲酒商你譬如去買 fine wine 嘅話咧，有啲係平啲，有啲係貴啲嘅。咁你就要諗翻佢嘅儲存狀況係點啦，或者佢收貨嘅來源係點啊？呢啲係非常之重要嘅，唔好見到佢平就即刻買埋去。有陣時個 condition 係未必真係好嘅。咁照計又唔係好難解決嘅啫喎，係嘛？做低佢。佢有生之年。試酒嘅溫度咧，就係我哋倒個葡萄酒出嚟飲嘅時候個溫度。白酒、紅酒、Rosé、Sparkling、甜酒全部都唔同嘅。呢一個咧係影響非常之大，因為曾經有一次有個學生拎咗一支9000蚊嘅葡萄酒出嚟請同學飲，我哋係去一個餐廳度，咁餐廳個試酒師咧 serve 嘅溫度咧實在唔係好得。然之後飲到即係覺得嗰個葡萄酒係真係太 rich 太唔啱。其實 suppose 係低溫好多。喺呢啲時候其實如果唔啱嘅話，應該係冰鎮一啲紅酒，令到佢個溫度降翻低會好飲啲。或者咁樣講，大家飲一啲碳酸飲料，例如可樂啊、雪碧呢啲，你都可能會要求係加冰或者冰鎮咗、雪凍咗先飲。咁點解飲一啲咁平嘅碳酸飲料嘅時候，你會要求飲一啲咁貴嘅葡萄酒唔要求嗰個溫度呢？今晚買咗咩俾你食？披薩係唔通會出叉燒包咩死蠢？又你話女人唔好咁爭㗎。
WSET 啊，或者我哋咧都會有個 recommendation 嘅，但係呢個就要睇翻嗰個飲家究竟佢想飲暖啲定凍啲。如果嗰個人想飲凍啲嘅話，你一個 sparkling wine 可以雪到冰咁凍嘅，但係有啲人想飲暖啲嘅話咧，你就要睇翻佢嗰個要求啦。每個人嘅偏好都唔同嘅。如果你係一個侍酒師，或者你同一班朋友飲嘅時候，你都係應該問下佢個溫度，甚至乎好似我去餐廳一啲比較 fine dining 嘅餐廳，嗰個溫度係真係啱晒㗎啦，冰凍嘅，但係佢都會倒咗出嚟嘅時候問我 Denver 嗰個溫度啱唔啱啊？需唔需要再凍啲啊，或者暖啲先 serve？ 咁係會最好嘅一個 approach 嚟嘅。咁啱唔係啊！我哋而家呢啲係叫做結構性失業啊！大家知唔知咩叫結構性失業？咁我哋先講白酒、rosé 同 sparkling wine 嘅 serve 嘅溫度啦。首先我哋睇到，譬如好似甜酒咁，都係屬於呢個 category 嘅，因為實在太甜啦。太甜嘅時候呢，其實我哋想佢低溫啲嘅，因為低溫呢可以令到個味蕾有少少麻痹。咁同時間呢，佢凍得滯嘅時候呢，有呢個麻痹嘅感覺，你就唔會覺得佢太甜，反而係清爽啲。如果支 Sauternes 喺冰格嗰度雪咗1個鐘再拎出嚟飲，咁係會好過放喺個酒櫃15度拎出嚟飲，因為你冰格嗰度拎出嚟飲呢，就代表其實可能係得4-5度嘅啫，倒落你個杯嗰度係非常之正。但係如果你係酒櫃15度、18度拎到出嚟，跟住室溫係20度，其實你就已經去到18-9度啦。咁飲嘅時候呢，嗰啲 Sauternes 就會冇咁好飲，會過分地甜嘅。即係正如你諗翻可樂。你會唔會18度嘅溫度飲，定係放喺雪櫃拎出嚟喳聲咁樣飲呢？其實係同一個道理嘅。好啦，跟住就到 Champagne 啦。Champagne 咧其實咧好多時候都好酸嘅，同一個道理就係越凍嘅話咧係會有少少麻痹嘅作用。所以喺低溫嘅時候飲 Champagne 咧，你就唔會覺得佢咁酸，而係清爽啲啦。咁嗰啲 bubbles 啊又會覺得 lively 啲啊，咁整體嚟講就會好飲好多。咁當然好少少嘅 Champagne 或者陳年嘅 Champagne 咧，我會建議高溫啲啲嘅，因為嗰啲咧好可能就會冇乜 bubbles， 就會變咗做好似一支白酒咁啦。咁然之後就係輕身啊、中等酒體嘅白酒同 rosé 啦，呢啲咧其實就當正常一個冰凍嘅碳酸飲料咁樣，就叫做冷藏嘅時間7至10度咁飲就 OK 噶啦。但係咧，如果我哋飲一啲 rich 少少有木桶嘅白酒咧，其實呢啲葡萄酒咧就唔係話極之強調佢嘅香氣，係強調佢嘅口感。我哋就唔想嗰條脷咧係咁麻痹嘅，所以就會想暖少少10至13度，試真啲佢嘅 texture 啦。所以白酒、紅酒好，佢哋 serve 嘅溫度都係唔同嘅。點樣去保持冰鎮呢？好多時候咧就會用冰桶啦，就好似你哋香港成日會飲嘅冰鎮奶茶咁樣啦。咁但係都會有一啲 skill 嘅，就係用呢啲冰桶嘅時候咧，唔好淨係落冰，要落埋水。因為落冰嘅時候咧，佢嘅接觸面咧係唔夠落埋水多。咁你落埋水、落埋冰嘅話咧，係會凍得更加快嘅。咁通常咧，如果你做開行內啲侍酒師咧，佢其實會偷偷地加啲鹽落去嘅。加啲鹽咧，其實嗰啲冰咧係會溶得好啲、快少少。咁你個葡萄酒咧係會凍得更加快嘅。好多時候咧，如果啲客趕住要飲啦，我哋喺個酒櫃通常10至到15度噶嘛，咁10至到15度拎咗出嚟嘅時候，要跌翻落去咁低嘅溫度飲呢，係要好快去超嘅喎。咁通常你就會準備咗個冰桶啊，有水。如果真係個客趕住要即刻飲，你就要灑啲鹽落去，跟住就攪一輪，攪，然之後放個葡萄酒落去呢，咁就會快凍好多噶啦。有一日，你男友會同你講分手啦，你會話今次有咩事啊？呢度好熟喎，啲笑啦，大聲呢啲。到紅酒嘅試酒溫度啦，有 light body 啦，有 full body 啦。full body 咧佢就叫室溫嘅 light body 咧就係13度左右啦。我哋要識嘅咧就係澳門、香港嘅室溫咧就絕對唔係呢個18度嘅。頭先咧我哋就舉嗰個例子啦，我哋飲緊嗰支9000蚊個葡萄酒咧，一飲落去咧，就係23至到25度嘅室溫嚟。其實嗰支葡萄酒咧係一支比較輕身嘅葡萄酒嚟。咁我覺得咧應該係15度飲理想少少。咁當我哋飲係25度同15度爭到咁大嘅距離嘅時候咧，嗰支葡萄酒 suppose 有嘅嘢佢就冇。所以帶嗰個葡萄酒嚟嗰個同學咧，佢自己都好唔開心啊！點解自己買咗支咁嘅葡萄酒？所以大家真係要識呢啲嘢先可以令到個葡萄酒 perform 得好好。嗰支葡萄酒真係9000蚊，但係 taste like 好似1000-2000蚊咁樣，真係非常之可惜。今次有咩事啊？你男朋友就會更正你啦，有啲唔同。今次、上一次、下一次嗰啲一般嘅離離合合，即係每3日講一次嗰啲咧，嗰啲係叫做週期性分手。我哋今次係結構性分手。呢度有少少提醒嘅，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飲葡萄酒嘅時候咧，佢係會比較偏向凍嘅，呢啲係侍酒師嘅習慣嚟嘅。特別如果你哋係移民咗啦，喺英國啊或者啲比較凍嘅地方咧，佢哋嘅葡萄酒飲出嚟比較凍。如果你係室外嘅時候，英國你坐室外冬天咧，佢可能會有個暖爐咁樣，你就唔好將個葡萄酒擺喺個暖爐，因為
咁樣係會快得滯，令到嗰個溫度突然間飆升。即係舉個例子，假設如果我飲一支 champagne，佢係一支好好嘅 champagne，佢雪得個溫度實在太低啦，我就會攞個手去暖一暖佢，攞個掌心，跟住等佢 slightly increase 咗嗰個溫度嘅時候，我覺得 OK 啦，咁我就唔會繼續暖佢咯。咁佢對於我嚟講係會最好咯。或者呢，就係有佢喺度咯，擺喺度咯，同啲 friend 吹下水，等佢慢慢暖翻。因為基本上我哋飲酒嘅地方嘅溫度通常都係比 serving temperature 更加高，佢自然就會升翻上嚟嘅啦。咁呢度有一點呢，就大家要注意嘅就係你要十分之留意自己所在地嗰個室溫究竟係幾多度，因為譬如冬天我哋屋企都可以係22、23度，咁嗰啲時候呢，如果你冬天飲一個紅葡萄酒，你攞啲冰少少地或者攞啲冰水咁樣浸住佢，其實都唔會係一個好有問題嘅嘢嚟嘅。呢啲真係我啲同學仔踩過好多次雷，跟住話個葡萄酒唔好飲，其實唔係個葡萄酒唔好飲，係可能你即係 serve 係可以有更加好咯。想睇多啲學葡萄酒嘅內容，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 同 Facebook， 喺嗰度我會寫多少少補充嘅內容幫大家。如果你想支持我繼續做廣東話內容，麻煩幫手撳個讚、訂閱或者留言啦，真係好重要㗎。想更有系統咁學，可以去 Patreon 嗰邊揾我哋。Level 2同 Level 3都會有點樣運用知識去買酒嘅影片。Level 3咧仲會額外有雞精班幫大家容易啲 target 嘅考試。另外我哋仲製作緊一套唔使死記、實用性高、同朋友買酒都可以玩嘅課程，會放喺最高級別嘅會員入邊嘅。Patreon 嘅好處咧就係唔使一次過俾大嚿錢，你學完考完幾時想停都可以嘅。所有 IG、Facebook、Patreon 嘅連結都喺下邊。多謝你睇到呢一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